國泰星馬嘅發行嘅網咧係網絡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嘉禾嘅戲如果獲得呢個國泰嘅星馬發行網咧，咁佢就可以有相當穩陣嘅發行機會啦。因為一部戲拍咗出嚟咧，唔等於你就有錢賺嘅，拎去戲院上，人哋唔一定會上你嘅。所以咧，你其實有時你有啲戲，有啲人拍咗戲，成部戲永遠都係擺咗喺度嘅啫，係冇上過嘅。咁咧，當有一個咁好嘅發行網咧，你就知道你一定有一定嘅收入翻嚟啦。咁另外咧，國泰本身有個片場嘅，就係由當年係永華接收翻嚟啦。咁由到咁佢一路都有拍戲，去到70年代後期都有嘅。咁咧就國泰嘅片場咧，咁正如周生講啦，其實佢都想大致都差唔多呢個時候就想結束啦。咁於是咧就將呢個國泰嘅片場就咧移交俾嘉禾去管理。咁呢個1971年嘅9月到10月底之間嘅事啦。咁於是喺嘉禾咧，其實嘉禾片場喺後虎山道。咁其實都97年之後都好多年啦，到而家好似。咁但係其實咧嗰陣時咧，其實咧有嘉禾片場一路都喺虎山道嘅，咁就成幾十年嘅歷史。咁咧其實咧就係國泰將呢個虎山道片場交俾嘉禾，淨係嘉禾嘅發展嘅基地。阿周生就係啱啱就係講咗呢個過程咯，同埋嗰個點解會受到即係國泰嘅影響，會幫到阿周生建立嘉禾嘅一部分咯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講啦，咁樣係。咁當嘉禾有啲咁嘅機緣成立咗啦，亦都有一定嘅條件啦，咁樣係。咁開始但係開始拍戲啦。咁然後我哋都知道逐個明星開始出場啦。咁第一個當然就係李小龍啦，咁樣係。咁咧點會揾到嗱？李小龍嘅故仔，我諗大家好多人有聽過，就係佢首先去邵氏公司咁樣想合作，咁但係因為一筆大家傾唔掂數啦嚇，咁有時有啲連爭幾多錢都〜因為幾多錢傾唔埋咁樣就即係冇得做咁樣，李小龍就翻美國啦。咁但係嘉禾點解會睇中哇？覺得李小龍係得嘅，就會主動聯絡去揾李小龍嘅咧？都可以話係一個好巧合嘅機緣嚟嘅，因為我並唔係好清楚佢翻嚟同邵氏傾啊嗰啲嘢，但係有一晚咧我喺睇麗的呼聲。喺歡樂今宵，麗的呼聲都有嘅。同時應該嗰陣時，李小龍上咗兩邊，麗的電視，麗的電視都有上，歡樂今宵都有上，兩邊都有上。我應該係歡樂今宵度睇嘅。歡樂今宵度睇咧，亦都係好偶然嘅，因為我唔係時時睇嘅。咁嗰晚啱啱開咗嚟睇咧，就睇見就係啱啱訪問李小龍，咁覺得睇一睇啦，咁睇落去咧就佢喺度表演。咁呢個大家都耳熟能詳㗎啦。佢個表演，佢最中意表演嘅咧就係成扎人咧頭住啲沙包啊，頂住咧，佢飛身過嚟一腳踢，成堆人俾佢踢。仲有咧就係嗰啲木板學柔術。練嘅時候時有嗰啲木板咧，叫人喺度揸住喺手，咁佢飛身過嚟一腳踢就踢落嗰個板。咁佢嗰晚咧就喺電視度表演，我話咁啱得咁巧啦，我話啱啱就睇咗佢，我唔係成日睇嘅。嗰晚咧就啱啱睇到佢，我就咦好勁喎！因為佢一路表演好多咧就係噱頭嘅，就係話好多人排隊。頂住一腳踢咁可以踢咁多人，當然係好大力。咁但係唔係真係咁，唔係真係話咁驚人啦。我係特別引起我注意咧，係佢解釋個力學嘅時候咧，就係佢話力係好緊要嘅。佢依塊板咧，我揸住你嚟踢一下都可以踢。因為你踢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向前頂一頂，就啱啱最緊要嘅時間一頂咧，咁就好似豆腐渣咁，好容易就一定踢。咁但係如果你踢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向後褪一寸咧，你就踢唔爛㗎啦。咁呢啲係力學，講到好有道理喎，我聽下咧就繼續睇落去啦。跟住睇到就睇見佢今日後來表演咧，就幾個人先係幾個人頂住
一個沙包咁等佢踢，一踢真係可以成隊人都踢到冧咗咁。咁佢話其實呢啲都唔係好緊要啫，呢啲係難力嚟嘅啫，呢啲先係緊要啦。咁佢就攞一塊板攞起上嚟咧，咁就踢高咗，然之後佢飛腳一踢就踢爛塊板。咁真係好多人覺得，當然當場都喝彩啦，但係唔係咁多人明白呢個道理。佢好叻，我相信佢係知道唔係咁多人明白呢個關鍵喺邊度。咁佢就話：嗱，你睇下呢塊板咧，若果係我揸住，你揾位女士嚟踢咧，都可以踢得爛㗎啦。佢哋踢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向前頂啲咁多，隻腳將咁掂到嘅時候咧，我向前頂啲咁多，咁咧就一定衰嘅。若果係你一個好壯實嘅男人嚟踢咧，你踢到過嚟嘅時候，將佢到時候咧，我向後褪啲咁多，你隻塊板就唔爛㗎啦。咁即係佢覺得佢呢個係佢研究嘅力學。聽下係喎，幾有道理喎。我話嗱，最難嘅咧就係呢樣啦，踢幾塊板，佢飛腳就唔踢爛。呢個就係空中跌落嚟嘅時候咧，就佢可以一腳就踢爛咗塊板。咁我就覺得好有道理，我就開始對佢好有興趣啦。咁你一路繼續聽佢講完之後咧，我就話：呢個人好咩？咁我就即刻就打電話話想辦法同佢見下面啦。咁點知到第二朝揾佢已經揾唔到啦。我公司啲人去揾佢咧，公司啲人去揾佢咧就已經話佢已經翻咗美國。原來佢做完節目就真係走咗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佢個好朋友小麒麟啊，小麒麟亦都我啱想話唔知係佢徒弟定佢師弟啦，係佢係手足啦。咁一路同佢一齊玩大嘅，咁就揾到小麒麟，咁小麒麟好翻咗美國咯，咁就講，咁就然之後話佢俾美國嘅電話地址俾我，咁我就打電話俾佢，同佢傾起，咁佢就覺得好奇怪，我打電話揾佢，我話係啊，我睇到你表演係，咁佢開始有興趣啦，咁講我就咁然之後講聽完咧，佢就大概佢都覺得好有興趣傾啦，佢就話佢話你拍啲電影我都睇過喎，佢話你但係啲功夫唔夠啊，咁佢話嗱，我唔係亂講啊，咁點講講落咧？當然有，我係拍電影，當然係唔係真㗎啦，你都知道啦，你喺美國都有拍電影啦，係咪啊？真嘅唔通殺人都係真嘅咩？我哋一下講咁就好啦，咁傾得好咁，你有冇興趣翻嚟發展啦？佢話梗係有啦，咁但係睇下點咯。咁我就話咁我揾個人過嚟同你傾啊。你揾個人飛過嚟同我傾，我話係啊，咁你隔開兩個地方，我而家自己又唔過得嚟，咁啊好啊，咁當時我就講定咗，咁講好咗電話、地址、電話約好晒，咁我就請位同事過去同佢傾合同啦。咁我補充啲咧，因為李小龍作為李小龍唔係嘅，當然係。咁你嘅經歷咧就係、你睇嗰場我都有睇，咁啫。不過你唔記得晒咧細節。